好，咁我哋而家就嚟介紹下啲 UI 嘅簡單操作啦。咁簡單係嗱，呢度就一個 input field 一個 text 個 button 啦。個目的就係當我撳咗個 button 之後，將個 input field 嘅內容顯示喺呢一個 text 上面。好，咁咧呢度咧我哋有個吉嘅，即係空嘅 2D 嘅 project，記住係 2D，一定要着咗 2D 呢度。好，跟住我哋當然要第一時間將嗰三個 component 啦 ，input field、text 同埋 button， 我哋將佢移去正確嘅位置先。咁樣喺 Hierarchy 呢個地方，空白嘅地方就撳 mouse 嘅 right click，去到 UI， 跟住咧我哋咧就會見到咧有個叫 input field 嘅，好，撳佢出嚟，好 double click 佢咧就會指咗喺個位置嗰度噶啦。咁我哋可以移到一個我哋想要嘅位置度啦嚇，呢個就隨意嘅啫嚇。記住放大縮細嘅時候，我先要喺 Hierarchy 呢度撳一撳個 input field， 再喺嗰個 Themes 度撳實個 Shift， 再拉呢4點去做一個等比例嘅放大縮細。咁咧當中你留意下個 Placeholder 咧喺呢個位撳落去。你見到咧，呢個係啲提示嘅字嚟嘅，你嘗試下我哋改變去提示嘅一啲字嘅內容啦。我哋例如 input your name， 好，咁你發覺呢度就出咗 input your name 㗎啦。OK， 咁你甚至乎我哋喺度做一個垂直同埋水平嘅置中都可以做到嘅，同我哋 Office 嘅用法一樣嘅啫。好啦，跟住我哋要嚟加第二個 component 啦，就係做顯示嘅 text 啦，然後咧撳一撳個 text， 跟住放大佢先，撳實個 shift 就係拉到一個我哋想要嘅位置度。好，再做一做呢個水平置中、垂直置中。OK， 個 size 可以改大啲嘅，可能你改25啦。OK， 跟住我哋亦都可以改個 text color 啦，喺 color 呢度。撳，跟住推去紅色嘅位置，咁呢個字就變紅色啦。咁最尾咧，我哋仲要做一個，最尾我哋仲要創建埋最尾一個 button， 又係啦 UI Legis button。咁唔同版本咧，有機會啲位置錯咗嘅，咁你哋就要因應翻自己嘅版本去做翻一個相應嘅調節啦。不外乎都係喺 Themes 呢度空白位置 right click UI 喺呢度揾翻我哋所需要嘅 component 出嚟。好，咁咧呢度 button， 咁我哋頭先個題目嗰度咧係 OK 嘅，咁我哋亦都係直接改咗佢嗰個 button 嘅字嘅。你留意下撳 button 有個箭嘴撳落去啦，去 test 到 button 改翻 OK， 咁佢就變 OK 㗎啦。OK， 好，跟住咧個 size 當然都唔例外啦。我哋可以撳咗 button 之後咧，拉呢4點，撳實 shift 咧，做一個等比例嘅縮放，再拉去適當嘅位置度，得唔得？你覺得個 OK 嘅字太細嘅話咧，可以加翻大，都唔緊要，去翻25又得。好，咁咧。到呢一步咧，個 UI 咧就設置完㗎啦。好，咁我哋要控制呢啲 UI 嘅一啲互動咧，咁我哋首先要做一樣嘢咧，就係指住 Access 呢個地方 right click， 跟住啦 Create C# script， 即係開一個 C# 嘅 program， 我哋就叫UI control 啦嚇。OK， 好，咁咧呢個 program 咧就用嚟控制呢個界面嘅一啲同用家同界面之間嘅互動啦。好，咁我哋咧可以將呢個 program 咧拉落去個 canvas 度。記住，再做一次，指住 UI control 呢個 program 新開嘅，拉落去 canvas 度，得唔得 ？OK， 好，跟住我哋而家就可以開呢個 UI program，UI control 啦。好啦，咁首先介紹下啦。咁 start 呢個 function 咧，佢嘅用途咧就係初始化我哋嘅程式嘅。當我哋撳 play 掣咧，佢會行一次，行一次之後佢就唔會再行㗎，除非你另外喺其他地方再 call 佢嘅啫。咁行一次之後咧，初始化完一啲我哋需要嘅數值之後咧，
咁咧佢就會將啲數據咧掉落去 update 嗰度無限循環咁行嘅。好啦，咁我哋首先咧要做一樣嘢咧，因為我哋要控制啲 UI 嘅界面咧，首先我哋要加入咗 UI 嘅程式庫先。咁個程式庫咧就叫 Unity Engine .UI， 必須要做嘅。如果唔係，我哋所有創建 UI 嘅有關 UI 嘅嘢咧，佢都會紅晒㗎啦。好，咁我哋亦都可以跟翻碌士嘅一啲input field 啦、text 啦同埋 button， 分別係input 啦、display button。OK。好。好，咁我哋首先咧要試下呢一個，我哋首先試下嗰個test 究竟可唔可以成功顯示先啦。好，咁我哋可以咧創建3個字串，字串就 string 啦，一個 string 就叫 A 等於 hello， 第二個字串咧B 就等於 world。好，而第3個字串咧 C 咧就等於 A 加 B 啦。跟住咧，我就將呢個 A 加 B 即係 hello world 啦，顯示喺我哋 display 嗰個 test 度。咁我哋直係 display 啦，因為呢個 variable dot test 啦，係 display 個內容啦，就等於個 C。好，咁咧而家咧我哋做咗改動之後咧，記住要儲存咗我哋呢個 program 先。咁我哋撳 shortcut 啦 ，Ctrl S 就可以做到㗎啦。好，我哋去翻 Unity 嘅界面度。咁我哋嘗試下咯。咁我哋再去翻個 canvas 度咧，你發覺而家咧個 canvas 咧原因我就加咗3個 variable 喺個 UI control 度啦。咁佢呢一個咧就會多咗3個 variable 啦。因為之前我哋做咗連結㗎嘛，將 UI 抌咗落去呢個 canvas 度㗎嘛。咁我哋而家咧就將 input field 就扯落去個 input 度，將個 text 拉落去個 display 度，將個 button 拉落去個 btn 度。好，做完呢個動作咧，我哋再 Ctrl S 一次啦。咁我哋嘗試下睇下呢個 new text 會唔會顯示 hello world 嘅字樣咯。好，咁我哋撳開始。好，咁你見到咧開始咧就成功咧，我哋利用 program 嘅方法咧就將 hello world 成功就黐咗落去呢一個 test 呢度啦，即係我哋用嚟 display 個 test 度。咁得 ，OK。好啦，咁我哋再做多少少嘢。好，咁我哋去到 program 呢度，咁咧 update 呢個 function 咧，我哋暫時唔要佢 delete 咗佢 ，OK。咁我哋甚至乎咧，連呢一個 start 呢個 method 初始化嗰個都 delete 咗佢。記住 class control 呢度開個括號，呢個刪括號，有開必有刪，呢度千祈唔好搞佢。跟住我哋開一個全新個 function 啦 ，public void 啦。on button click 啦 ，on button click 得啦 ，OK。跟住咧，我就寫個內容啦。咁咧，我就期望咧，將 input field 用戶輸入嘅資料咧，就利用撳一個掣就顯示喺我哋 test field 度，即係個 display test 度。好，咁我哋點樣做咧？首先，我哋將 display
咁呢度見到咧 display.text 咧，即係話咧呢一個嘅內容就等於用戶輸入嘅內容，亦即是話咧將用戶嘅輸入嘅信息咧就顯示喺呢個位度。只要我哋撳 OK 呢個掣嘅話，好，咁咧其實就好簡單一個 program 嘅啫。好，因為有改動啦，所以我哋要撳 Ctrl+S 一次啦。留意下呢度唔應該出現任何紅色嘅字樣。好，跟住我哋去翻 program 就寫完啦，簡單一句説話。咁我哋去翻個 Unity 啦，去翻粒 button 呢個位置，跟住咧大家留意下 button 咧喺 Inspector 呢個位，我哋拉到最下面啦，有個叫 OnKick 嘅功能俾我哋去做嘅。咁呢個就係一個當我哋一撳掣咧，佢就會觸發一啲條件啦。而我哋嘅條件咧，就要去觸發啲乜嘢咧？就係行我哋頭先 UI Control 入面個 OnButtonKick 呢個 method 啦。咁點樣做咧？首先呢個 method 係寄生於喺邊個？呢個 method 寄生於喺邊個 Game Object 度？就將嗰個 Game Object 咧拉落去。好，咁我哋去翻 button 先，撳加號啦。頭先撳多次加號，將 Canvas 咧拉落去，因為我哋個 program 係 Canvas 度。跟住呢個時候咧，你會發現咧有個叫 UI Control，即係我哋寫嘅 program 啦。當中亦都可以觸發一個咧叫 OnButtonKick 呢個功能，咁得。好，咁呢個 button 就做完咗咯，就係咁簡單喺 Unity 上面做嘢嚇。咁我哋嘗試下撳 Play 掣，驗證下呢個 program 究竟可唔可行先。咁我今次就唔打 Hello World 啦，我打陳大文，係啦。好，跟住撳 OK，咁理論上咧，陳大文咧就會顯示喺 New Text 呢個位置度嘅。好，咁大家見到啦，陳大文咧就顯示喺呢度 replace 咗之前嗰個內容啦。咁就係話咧，我哋而家呢個 program 咧就成功咗㗎啦。好，呢個片就去到呢度，唔該晒。